cap 低咗我打丁，依家走嚟勒索我，話要 po 我上網，我認我底線合作。你即管 po 我打飛機上網啦，錯啊！大家有機會睇到我碌鳩啦。我以為朋友係因為我呢張中咗1500所以影我，結果朋友話唔係，你講大話。你都未刮完，你朋友點會知你中咗1500咧？佢影定啦，你朋友一定唔係，你都一定知道你朋友唔係。又到咗可以着長靴嘅季節啦，好開心，係影唔到長靴㗎。夠，我朋友喺度問邊一種測量樹枝嘅方法先至係正確嘅？請問是這個樹枝嗎？第一屆男生以為很加分，但女生其實還好。大賽正式開始，即係原來喺車度擺 M 巾女仔係覺得嘔心嘅。我有以為過呢個係一個貼心行為，好彩我冇車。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EG 大個仔。Hello， 我係 EG。最近發現原來大家碌到嘅 flash 咧都好唔一樣喎。一啲好多人睇嘅 post，我以為啲 friend 會睇到啊，點原來啲 friend 睇唔到。佢哋以為我睇到嘅我都睇唔到，所以全新系列偷睇我個 flash 就係會分享一啲平時我覺得好好笑，又或者好有意義，覺得你哋唔應該錯過嘅 post。咁我哋開始啦噃。我自行宣布，第一屆男生以為很加分，但女生其實還好。大賽正式開始啊！咁啲仔咧就學嘢啦。呢個我覺得堅喎，就係摸女仔個頭。即係我小時候都曾經係試過，以為嗰啲女仔好中意人摸頭，但係其實好似又唔係喎。啲女仔就講嘅摸女仔嘅頭啦，呢個動作其實非常之冒險，亦都好挑人啊，即係好揀人啊，台灣人嚟應該。如果係比較有個性嘅女仔，應該就會好不爽啦。呢個係真嘅。以前細個睇嗰啲咩摸頭啊、搣面啊嗰啲，以為係一啲好親昵嘅動作咧，其實係唔得㗎。即係我仲清潔嘅時候啊，係試過摸頭，跟住俾人話我搞亂佢個頭啦，搣面其實係會搣甩咗人哋個妝啊，係揀時候嘅，即係如果佢係已經 set 好個頭啊，個妝係已經靚靚地啊，你最好唔好鬥到佢。你喺曖昧嘅時候咁做咧，基本上係收得皮。呢個直係騎啊嘛。傳信息堅持要用你，即係女仔邊嗰個你啊，都話用普通嗰個你就得啦，唔使特登揀字，但係仲堅持咁樣繼續用。如果佢係因為要打呢一個你字搞到回 message 慢咗勁多嘅話，咁我覺得係抵扣分嘅。佢喺架車度擺 M 巾，然之後再問你我係咪好體貼啊？即係原來喺車度擺 M 巾女仔係覺得嘔心嘅。我有以為過呢個係一個貼心行為，好彩我冇車。拖手嘅時候一直喺度拗你手掌心，我覺得煩咯。即係你拖手你係拖手，你拖手無啦啦話拗人嘅手掌咧，呢個係極度弱智啊，好唔好？有真實對話呢個。當你生理期嘅時候，同你講請多保重，祝你早日康復。呢個係可以俾夜蒲嘅男仔睇喎，不用一直擋走啦。真係唔使，根本超想飲。好多女仔都話係其實係想飲，你唔好幫我頂，你唔好幫我頂。都有好多人講喎。當黑騎士的時候看場合，我成日都真係想飲酒，你擋咩擋？嗱，我想講啊，身為一個男仔啊，其實係真係心底入邊會有少少覺得幫女仔頂酒係型嘅。雖然我唔中意幫人頂酒，我基本上冇乜人可以屈到幫佢頂酒。但係有一啲女仔其實真係好想飲，佢叫你頂你先頂，你唔好貿然。唉，得我飲。你話？因為我自己都唔係好飲得啊，我唔想嘥晒啲 quota 幫人頂，醉咗我就冇得玩，咁所以我普遍都唔會幫人頂酒。嗱，呢一個我唔知道你哋會唔會做，但係當成堆仔一齊嘅時候，我係真係見過好多 friend 會咁做嘅。但我唔知有女仔嘅時候，啲人會唔會咁做啊？就係空氣投籃。我有好多 friend 會咁樣做啊！原來女仔睇到度扣分，好彩我從來都唔會咁做。就算你依家都係中學生，甚至乎你係甲一籃球員，有女仔嘅情況之下，千祈唔好咁做。只要話俾人聽你好騎嘅呢個動作，其實天氣唔係好凍嘅時候，一路係咁話要除件外套俾個女仔着，正常都人哋嗌凍你先至去除嘅。唔好太過相信電視劇啊，得唔得？其實呢個係做多就錯多嘅，講真。自以為幽默，硬係要講一啲好難笑嘅笑話，唔係我，都好多走一走空氣投籃，黐線！啲仔到底有幾中意空氣投籃啊？呢個係話你想唔想我去陪你啊？呢一句咧係會令到女仔唔中意。你掛住我就直接話掛住我要過嚟揾我，做乜將你想過嚟揾我嘅呢句説話講到好似係我需要你一樣？哇！女仔們係唔係真係會咁諗咧？之前我有睇過一個咩，我幫你洗碗，同埋我去洗碗啊！女仔聽到好似係有唔同反應喎，係唔應該講我幫你洗碗嘅喎，咁樣講到好似佢係欠咗我咁啊？係咪咧？你哋覺得有冇所謂啊？
點解要化妝啊？我中意你素顏嘅樣。你喺我有化妝嘅時候中意我，然之後同我講我中意我素顏嘅樣，你又夠噏。我知道有陣時啲男仔咧，即係我講未一齊，可能曖昧緊，或者追求緊嘅時候，有陣時可能係會講呢一啲説話，去令到嗰個女仔認為啊，我唔係淨係中意你嘅外表，都中意真實嘅你。但係個問題就係，你都要好睇人咯。有啲女仔係會比較寧願你讚佢嘅外表嘅，的確。送咗一隻1300蚊嘅娃娃，半年入邊一直重複強調，其實咁樣係孤寒，係比起你咩都冇送，又或者你送啲平啲嘅嘢更孤寒嘅。即係你送咗一樣嘢，然之後你全年係咁講啦，幾乞人憎嘅。我想講呢度有個人講咗個勁好嘅總結咯，其實為女仔做嘅都係扣分，只有你做好自己嘅先至係加分。呢句嘢聽落好似好自私，但係其實唔係冇道理嘅。有陣時你一個為對方好嘅動作，同一個動作，佢嗰刻對你有好感，佢嗰刻中意你咧，咁就係好嘅。佢嗰刻唔中意你，又或者佢麻麻地你咧，咁呢個動作就係衰嘅。最後嘅重點就係咩啊？就係佢要中意你咯。咁點樣令到佢中意你？就係你為你自己做一啲對自己好嘅嘢咯，好真嘅道理我覺得。身為男生的我睇完留言區，好崩潰嘅，我相信好多男仔應該都崩潰，我其實都崩潰咗。聽到呢啲，咁點算得啊？其實睇完之後，我會發覺對一個女仔最好嘅，你唔好理佢，你唔好同佢講嘢添。女仔可唔可以講一講咧？點樣先加分咧？如果係咁，嗱頭先睇完有啲咩男仔覺得勁，女仔覺得柒啦。依家調翻轉啦，有啲男仔睇唔慣，會有啲咩女仔以為加分，但係男仔覺得其實就唔係嘅，要硬起來啊男仔。但係而家睇落去其實有啲 sad 啊，對比起隔離棚猛烈嘅一陣陣輸出，眾男性都不太講話是代表咩呢？女仔自己開心就好，另在乎男嘅意見。答對全對是這樣，實在。喂，會唔會太慘啊？男仔而家女仔要做咩？自己開心，輪到啲男仔嚟覺得還好，唔敢講。等一陣間就會一群話男仔冇資格幫女仔俾分嘅怪咖嚟鬧㗎啦！笑死男生根本不敢有意見，眾兄為何一語不發？這樓也太安靜了，好好笑。男生不說話，因為說你會被鬧。哇！其實依家男仔嘅社會地位真係好低咯，我覺得。總之雪餅特效扣分，雪餅特效應該係嗰個 filter， 我都覺得好鉗嗰個。哎呀，少仆街，好多 friend 都用啊！唔好講，再講我開始驚會。男嘅根本瘦白有胸，直接80分，我唔完全反對。屌你咩？乜嘢空氣頭腩？邊有女仔行下空氣頭腩㗎？咦，男生意見很重要嗎？睇嚟就唔係好重要啦。求救！我朋友喺度問邊一種測量樹枝嘅方法先至係正確嘅。咁方法 A 就係上邊啦，11.4啊。但係如果量方法 B 咧就係15.2喎。咁有趣嘅地方就係同樣都係樹枝嚟㗎嘛。咁到底應該量邊個位好啲咧？真的是要量樹枝嗎？當然係 A，因為能夠深入嘅長度就只有 A， 剩低嘅位外面啊，唔好扮自己有15啦，小短槍。泌尿科醫師告訴你，方法 A 才是正確的。正解係 A 加 B。話俾你朋友聽，只要用啱方法係可以去到18 cm 嘅。呢個方法用得多睇嚟會割包皮，sorry 割樹皮啊。方法 A 就係你實際量到嘅數字。方法 B 就係你話俾佢聽嘅數字，方法 C 30公分。呢個 post 杜蕾斯香港係參咗一腳嘅，扮晒唔識。當杜蕾斯一回呢一個 topic， 就已經證明咗佢係知咩事啦。係咯，我都覺得係咁樣喎。往下壓到水平再量量，即係你本身咁樣，你可以將佢壓到咁樣，然之後咁你咪平咯，咪可以量咯。想問中間向上要點計？有遠尺㗎嘛，師兄？哇！請問是這個樹枝嗎？估唔到真係有咁樣嘅樹枝。你哋手機入邊到底 save 啲乜啊？我都好想知，點解啲人咁多呢啲圖嘅？突然有一篇勁認真嘅回覆，你停低自己睇啊！睇嚟呢個就係真正度樹枝長度嘅方法啦。頂唔順，我真係超中意呢個。個花名叫七桃，嗰個桃咧桃花嘅桃。七頭。七桃，咁個桃咧桃花嘅桃。桃花啦，七桃啊，七桃，因為我個發音都係一樣嘅。桃定桃啊？桃花嘅桃。哦，七桃。七桃，咁所以咧，我個花名咧都叫做七桃。我覺得成壇嘢啊，冇嘢好笑得過 Iron Man 啊，sorry，冇嘢好笑得過 Eric Kwok 係全程都真係冇笑到。如果我係 Eric Kwok，其實我係一定忍唔到笑啊！
因為如果七師傅喺你面前同你講話，我以前有個花名叫出頭，咁你都真係有機會會以為佢以前個花名叫出頭噶嘛？最勁就係 Eric 嗰個樣，都7.8萬個讚喎！只有經歷過嘅人先知，絕對唔好同夢入邊嘅人講自己喺度發夢。喺我發夢之前，我印象自己就快瞓着嘅。入到個夢入邊呢，我同朋友喺馬路上面跑步，即管有好多車啊，我哋都係一直向前衝，停唔到落嚟。而啲跑步嘅速度仲快過車。之後我哋突然間停低咗，我就叫我朋友，佢轉頭問我做咩，我同佢講我依家喺度發夢。聽完呢句，佢塊面就開始扭曲，變成一個好恐怖亦都好嘔心嘅面，好錯愕。佢開始追我，但係冇過幾秒咧，我就嚇醒咗啦。喺夢入邊去廁所，發現係發夢，所以就放心咁屙然後。我細個都試過一次，我個夢係去火車嗰度，然之後入咗廁所啦，一屙尿個畫面突然間變成咗係喺好遠嘅地方度望住架火車咯，跟住仲要終於都屙完尿啦，跟住我喺現實生活都屙完尿啦。哇！呢個好恐怖喎，恐怖故事嚟嘅喎。啱啱開始翻全職算命嘅時候，有一日喺梳化嗰度午睡，夢入邊嘅畫面係佢喺屋企入邊幫個女客人算命，但係命盤無論點樣排都係錯嘅。個女客人睇咗佢半日都唔講嘢，就問我話：我個命盤係咪好特別啊？我想講嘢嘅時候就發覺我就算用住全力都講唔到半句聲。喺呢個時候我就意識到可能係發緊夢。當我望落個女客人嗰度嘅時候，睇到佢背脊上面個牆，佢仲一路喺度轉，我開始聞到一陣好濃烈嘅腐爛味。個女客人坐喺對面望住我，忽然之間撐喺張台度貼到我好近就話：所以唔係人就唔可以算命啦咩？下一秒我就嚇醒咗啦。當我驚醒嘅時候，嗰個腐爛味，你冇命點算啊？唔可以問夢入邊嘅人嘅時間，如果唔係會變到好恐怖。有一次我發夢嘅時候，突然間意識到發緊夢啦，明明有人講過話會好恐怖㗎，但係我都係犯賤，直接問咗夢入邊嘅人嘅時間，結果其實都冇變到好恐怖，只係佢哋答咗非常奇怪嘅時間，就好似嗰啲98.103分嗰種。我係真係未試過喺夢入邊問時間，好似真係冇。每次在做春夢的時候，意識到自己在做夢都會直接醒來，可惡啊！而且正是到精彩的時候，呢個我覺得係好 make sense 嘅喎，因為你若然發春夢咧，瞓緊嘅時候，你突然之間個情緒係好劇烈咧，咪就係會令到你醒咗咯。若然有人係能夠發到個完整嘅春夢咧，咁佢都相當之幸運。我想講，我初見到呢個 topic 嘅時候呢，我會以為係一啲感動嘢嚟嘅。我分享少少啦，因為我試過發過一個夢，近期發嘅。我係翻咗去我小時候同屋企人一齊住嘅嗰個屋企啦，姑媽啊、二伯啊、阿爺阿嫲啊，就喺廳度一齊食緊飯。因為我爺爺嫲嫲依家已經唔喺度啦，但係嗰個夢呢，就唔知我發嘅時候係覺得好正常啊，屋企咪就係咁咯，就係有呢啲人咯，喺度食緊飯咯。即係雖然個廳熄咗燈，以外嘅所有地方都開緊燈嘅。可能我細個嘅時候，我個廳都真係成日都熄燈。然之後就覺得好正常啦，但係食下食下咧，就開始意識到唔係喎，阿爺阿嫲依家唔喺度㗎咯喎。知道咗自己發緊夢之後就大鑊啦。我發現我喺個夢入邊唔捨得走啊，即係我唔想醒住先啦，我想留喺嗰個屋企入邊啦。跟住我再同我喺夢入邊嘅屋企人講啦，哎呀，我依家係發緊夢啦，我係會醒翻嘅。我醒翻嘅時候，我就會走㗎啦。咁然之後喺個夢入邊喊喎頂，屋企人又喊喊地咁，跟住就係唔想走嘅。但係嗰邊即係我夢入邊嘅屋企人就同我講話，佢明白啊，知道我係發緊夢啊，走啦，唔緊要啦，你都係要醒嘅。咁樣跟住就醒咗啦。跟住一起身嘅時候，隻眼係濕濕地嘅。對於我嚟講係一個，如果你話唔好同喺夢入邊嘅人講自己發緊夢咧，我會覺得係因為咁樣嘅原因。點知原來個 post 入邊係超恐怖。你哋有冇試過發夢嘅時候同夢入邊嘅人講你發緊夢？跟住落嚟嘅呢個環節就係為咗某部分嘅觀眾準備嘅，以後每一條偷睇我 Flash 都會有呢個環節嘅啦，就係口不對心圖文不符系列。嚟第一個，我以為朋友係因為我呢張中咗1500所以影我，結果朋友話唔係，講大話。你都未刮完，你朋友點會知你中咗1500呢？點會影定呢？你朋友一定唔係，你都一定知道你朋友唔係，你 po 上嚟你都知道一定。我唔講落去啦。又到咗可以着長靴嘅季節啦，好開心！結果第一張係影唔到長靴㗎，雖然第二張都有嘅，有翻嘅。咁但係第一張好明顯就係唔關長靴嘅事啊！哭累了，睡着，醒了又哭，眼淚就係止唔住，笑容怎麼不見了？找不到開心，有人知道可以哪裏找到開心嗎？睇嚟就喺呢度咯。以後交男朋友就要交可以將我呢一根蘿蔔拍成女神樣嘅男仔。
你覺得呢個女仔有冇真係覺得自己係一個蘿蔔啊？嗱，下邊又係俾人讚，你現在就是女神了啊！有冇那麼漂亮？奇怪，怎麼有個蘿蔔女神？哇，有少少騎馬講呢句説話嘅嗰位仁兄，冇眼睇。最喜歡嘅頸鏈之一，仆街。香港人嚟嘅添，遮翻個名先。以上就係口不對心同埋不服系列啦。中意呢個系列嘅話咧，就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 啦，記得撳埋鐘仔啦。我會定時定候咁樣分享啲有趣嘅 post 俾你哋嘅。我哋翻嚟睇翻啲 post 嘅分享。唔知呢間教會嘅人點祈禱？呢間係咩啊？筲箕灣潮語浸信會。一見到留下啲 comment 已經大概知啊！我知明顯係講緊潮州話，但試一下想像入面講經係用潮語就已經好好笑。我們有料的父，願人都尊你的名為 YYDS， 願你來都來了，願你點部署在地上，如同部署在天上。我們日用的飲食都着兩條褲，免我們回水，如同我們免別人回水。不叫我們遇見 PUA， 救我們脫離 KML， 因為大癲小癲骨嘢全是你的，打敗99% 聖人。阿門。最尾應該講 firm， 神愛世人67。大家喺好棘嘅時候，可能唔識點部署，但係神係唔會 ghost 你。其實正，其實我覺得用潮語講經應該真係可以令到好多人認識更加多嘅耶穌。晉江陳，我唔識讀添，大鑊，但係識得讀下邊。戇兜同鄉會。我係戇兜會㗎。用戶得埋 live 出嘅，不如我哋玩一樣嘢，一人一張手機入邊最舊關於香港嘅相。我想睇下曾經嘅香港啊，咁呢一個 post 我覺得幾正啊。1991年8月嘅銅鑼灣啊！哇！有冇人認到呢個利舞台嗰個位嚟嘅 ？Oh my god！呢個係我都冇見過。我係有見過呢個樣嘅九龍城廣場，依家已經完全唔係咁樣樣噶啦。我細個係幾多喺嗰度噶，係啊！依家已經完全變咗做咁嘅樣。2002年嘅觀塘啊，完全認唔到呢個係邊個位啊！只不過20幾年就已經變到咁啊！呢個油麻地果欄咁嘅款咯，呢個觀塘。邊個位嚟？有冇人知道？八板巴都算耐嘅，但係我能夠見到嘅係熱狗巴咯，即係冇冷氣嘅巴士。我細個勁中意坐，因為我係會暈車浪嗰啲人嚟嘅，搭有冷氣嘅車，到而家都係。咁所以我細個係勁中意坐熱狗啊，開大個窗然之後呼好爽。但我屋企人係唔中意，我屋企人中意涼冷氣。仲有3人座，有陣時係會打橫瞓喺嗰度嘅，因為如果細個見到冇人坐嘅話。嗱，2007年嘅旺角其實同依家望落係差不多嘅，之但係有唔同嘅咧。就係啲人啊，2007年嘅旺角入邊嘅嗰啲人，8成應該都係香港人啊。嗰陣時嘅人流係多啊，嗰陣時嘅人流直情係多到你可以見到嗰條馬路咧，中間都係人嚟嘅。因為我嗰陣時記得係每逢唔記得咗幾多點到幾多點咧，成條馬路都會變做行人專用區，啲人係多到封馬路俾人行嘅。依家已經冇咗呢回事啦。係2003年嘅尖沙咀聖誕燈飾，呢個我係記得嘅。以前每逢聖誕尖沙咀都會有好勁嘅燈飾，依家已經得返啲好 hea 嘅燈飾啦。2008年當年嘅香港潮童，但我已經唔係童啦。Patrick Cos， 我想講喺我中學嘅時候，應該都係差唔多時候啊。Patrick Cos 係所有學生最中意買嘅牌子，個個學生都一定要買。我成個中學生涯好似係買咗2個，到依家唔知有冇人係要用呢個牌子嘅，真係唔清楚。哇！東鐵線啊，以前未俾港鐵收購嘅時候叫做火車㗎，我哋係咪已經變咗做屯馬線啊？好似係啊，以前叫 KCR 唔係叫 MTR， 我哋以前叫搭火車同埋搭地鐵係2樣嘢嚟嘅，極懷念呢個真係。哦，熱狗巴，頭先我講嘅熱狗巴，2012年喺退休之前呢位師兄咧。Jeff 啊，就坐多咗一次，我勁中意坐熱狗巴。唉，有陣時覺得如果依家都有就好啦。未見過咁簡單嘅地鐵。我想講，我好似都有生活過喺咁簡單嘅地鐵嘅年代。其實講真，我都唔係話好大個啫，10幾年就已經令到地鐵嘅線多咗咁多條，其實都真係幾勁嘅。我覺得係啊，以前得3條線嘅咋。2002年嘅油麻地嗱，講真，我覺得油麻地係變得好少啊，因為其實依家個樣都差唔多。哇！請問呢度係邊度啊？有電車嘅喎，即係呢度係港島區嘅，唔知邊度嚟喎，救命！其實咧有陣時你睇下呢啲相咧，會唔會其實真係好想試下翻到去以前嗰度睇下？我 feel 到應該真係會好正啊！唔該晒。
請問女兒快2歲，叫5次以上才聽得到，有需要睇醫生檢查聽力嗎？一見到2.82000幾個留言已經知出事，正常啦。我老公就快35歲，叫佢刷浴室要講1個月先聽到。我老公就嚟40歲，叫5次都唔一定聽到啊！唔知係失聰定係失智啊！影片支援佢哋只係選擇性聆聽啫。飛娟，來吃餅乾嗎？你老公都係咁啊！我老婆33，追劇嘅時候我叫佢500次，佢都仲喺度對手機傻笑。要睇腦科定精神科？樓下有個女仔講 ，Bro， 2小時過去啊，你還安好嗎？剛下班，不敢太回家。我老婆叫我5次以上，我冇聽到，我依家喺醫院吊緊點滴。我真係發覺喺 Flash 入邊啲男仔全部都好慘喎。身為耳鼻喉科嘅醫師，本身想認真回，但係見到留言區又唔知道應該點回。呢個 post 本身全部都係問佢嘅細佬啲嘢，點知個個都變成咗幫老公問診。呢個癲啊！22名僧侶集體運奪攜110公斤嘅蓖麻，約2742萬港元。斯里蘭卡啊！萬般帶不走，唯有業隨身。南無。色即是空，空即是鬆。一花一世界，一葉一如來。求110公斤嘅蓖麻可以得出幾多個如來呢？原來可以得到55萬尊人。善哉，觀自在菩薩貧真屋嘢物多事咩事啊？好多人聽啊！香港人快啲入嚟睇少女個撲街。唉，好，哇！跟住呢單癲啊！佢係我識咗好多年嘅一個朋友嚟嘅啦，都係嚟自諧星組嘅力王啦。我有嘢自爆，今日喺 HMD match 到個女仔，佢好快就話想開 cam 自摸俾我睇，叫我除褲，我真係中咗伏。佢之前叫我 download 佢嘅直播 app， 佢 cap 低咗我打丁，依家走嚟勒索我，話要 po 我上網，我認我第4合集，但係我都唔想 follow 埋你垃圾 page， 你即管 po 我打飛機上網啦。所以大家有機會睇到我碌鳩啦。我依家就去緊差館報定案，我俾人勒索。咁呢度就叫啲對話啦。咩？既然你咁少嘅忙都唔幫我，只好將你打飛機嘅視頻啊發到 IG、FB 各大社團，我讓你睇你以後點做人，讓你周街就明嘅飛機哥，一個小小的關注都不點係咩？咁唔好怪我幫你 send 出去。呢樣顯示係冇點擊允許完整先會咁，你而家要 delete 條新單，哇好麻煩啊！反而想睇下有啲咩 group 係要幫手關注，乜家居裝修設計分享 group、香港米線關注組都喺入邊，澳門兼職俱樂部、香港飲食好地方，咩少女萬人嘅，哇乜鬼嘢嚇？咁即係呢一啲 group 係同呢一個詐騙係咩關係啊？咁樣如果係咁計，即係啲咁多人 follow 咗13萬喎，入邊有幾多人係俾人詐騙詐入去㗎？力王都超級型啊！今次其實我覺得，知你有 mon po 啊，快啲嚟警署，我俾 cash 你啊！真男人，我都覺得力王係勁嘅。我係 respect 㗎，本身呢一個行為，即係你去得 HMD， 其實入邊本身啲人都 suppose 係你情我願啦。即係喺呢個咁樣嘅平台入邊，竟然係衝埋入去詐騙啦，我係覺得詐騙嗰個人有問題㗎。即係本身呢個行為，我自己覺得你情我願係冇乜嘢嘅，即係你唔好影響到人。而喺呢一個情況之下咧，力王係超型嘅，我唔想 follow 埋晒你嗰啲咁嘅垃圾 page。喺依家呢壇嘢爆之前，佢自爆咗先，我睇你點，你咪 po 咗你吹啊！咁我係覺得力王真係型嘅。嗱，師兄啊，我知你俾人用打丁片勒索，但係點解你唔遮自己個樣就 po flash？確實唔怕，依家連賓州見埋街啊！細個睇諧星組，一直以為你係基，估唔到你咁樣證明你唔係升級喪計。有啲地獄啊！力王好耐冇見，估唔到咁樣見翻支持力，係咪宣傳你？有好多諧星組嘅 fans 喺度，佢嗰啲 Facebook page 都係假嘅，你一撳入條 link，你成部電話資料就俾佢偷晒，即係可能係詐騙中嘅詐騙啊！哇，咁力王你唔 like 佢嗰啲 post 都係啱嘅。驚係咩屌？男人老友有咩好睇啊？係女就話啫，就算係女轉個頭都唔記得啦，男嘅就更加，佢收皮啊！屌佢老母！哦，我係真心地覺得 respect 嘅，今次都會同大家講解一下。我見諧星組最近應該喺 IG 嗰邊都開始拍翻嘢啊，咁大家可以去留意下啦。佢哋係一個之前喺 YouTube 度十分之活躍嘅團隊啦。喺一開始搞屎棍，即係我以前嘅團隊 channel 拍緊嘅時候咧，就已經有同佢哋一齊玩嘅。咁嚟緊希望可以有機會再同佢哋一齊拍嘢啊。因為譬如以前一開始玩搞屎棍嘅時候咧，我其實係睇過外國啲鬼佬叫做 Jackass， 我覺得佢哋玩啲係好癲好正，咁就開始有拍搞屎棍啦。咁當然之後搞屎棍就開始成為咗一個偶像團體。
唔係，佢重點係諧星組反而係我覺得佢哋喺香港入邊最 jackass 嘅一團嘢，佢哋玩得真係超癲。希望佢哋嚟緊會有更加活躍嘅表現啦，最好就係可以喺翻 YouTube 嗰度拍翻多啲長嘅片啦。力王呢鋪我撐嚟，認真男人。嗱，上述所有嘅 post 都係喺公海度撈翻嚟嘅，即係人哋已經貼咗出公海嘅，所以亦都應該唔可以話我係啲咩揭秘啊，走去挖人啲料啊嗰啲啊，全部都喺公海啊，大家都係睇得到啊。唔知有冇碌到你哋平時有碌到嘅 post 定係你哋平時真係冇睇到呢啲 post？記得話翻俾我聽。如果有一啲你哋覺得好笑嘅 post 想 send 俾我嘅話咧，就記得 follow 我嘅 IG， 然之後 DM 我。我睇完之後覺得正，我就會喺呢度同大家分享㗎啦。唔知你哋對於呢個新系列點睇啦？我自己就諗住再做多一排嘅。你哋中唔中意嗰個口不對心、圖文不符環節啦？都留言話俾我聽啦。好，我哋下次再一齊偷睇我個 fans。中意睇呢個系列嘅話，就記得訂閱呢個 channel， 撳響個鐘仔 follow 埋我嘅 IG。我哋下次再一齊偷睇我個 fans。拜拜！有冇人想學剪片？EG 剪片班線上版面晒，唔使出門口喺屋企就學得識，絕對唔會攞以前啲 lecture 堂去 hea 鳩你哋。所有內容都係重新錄製再精簡剪接，等你哋一睇就明。雖然我都好想攞之前啲 lecture 堂嚟節錄啊，但係偏偏我就係教剪片。無論你係想做 YouTuber、IG 㗎，幫自己公司做宣傳短片，又或者幫人哋間公司做牛，呢個由零開始嘅剪片班啊，都可以幫你一炮學識所有由初階至到中階嘅剪片技巧，綜合咗上2年嘅實體班經驗，所以你哋常見嘅問題咧喺入邊都會得到解答。照舊係會有9年功力嘅剪片素材包。我最意外嘅就係，竟然依家都好多人以為 AI 上字幕係要俾錢嘅。喺課堂入邊會教曉你哋超簡單用 AI 免費上字幕嘅做法。如果你哋真係走去俾錢啲字幕網做1年嘅會籍咧，其實你已經可以重複上個剪片堂4至5次㗎啦。喺而家呢個多媒體時代，學識剪片一定係個實用技能。課程就會一次過買斷啦，會有售後服務嘅 Telegram group， 有咩問題咧就可以喺嗰度問。如果你係做 Patreon 嘅月費會員嘅話，我仲會喺每一個月入邊有1至到2次嘅剪片時候係會開 live 等大家入嚟睇。咁我一路剪，你哋睇唔明就即刻問。之前一直都有同學仔同我講話抽唔到新嚟實體班，希望今次嘅線上班可以幫到你哋。同埋今次會係有專針對直向影片嘅剪法嘅，即係例如 IG 啊，詳情就去影片樓下嘅 description box 嗰度睇下啦。